當你發覺去水好慢嘅時候咧，其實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啲窿窿咧太細啦。咁咧，只要咧將佢咧轉大咧，就可以好快咁落水噶啦。咁轉窿咧就唔係用呢個，係用呢個。咁你轉嘅時候咧，小心咧就係每一個窿嘅之間嗰個距離，唔好將佢咧轉得太過貼，要俾翻一定嘅空間俾佢。咁咧，正如我轉呢度咧，你見到呢度係嘛？仲有啲位嘅闊嘅，咁呢啲好已經我轉咗咧，就呢度咧就好窄噶啦。咁你轉嗰時咧，睇住嗰個距離啊，千祈唔好太過貼，太過貼咧，咁咧你嗰塊板咧就支撐力就冇咁好。咁啊，其實咧而家轉完之後咧，唰一聲咧，啲水就走啦，係咪？Very good。